今日行黃金電腦城，行上地面上邊嗰層。淨係行一條直線，睇下前方。好快行到盡頭，呢度係上邊一層，地庫下邊仲有一層。呢度行返出地下啦，好快脆一條直線。得一間鋪頭，而家就行埋地下，又係行一條直線。呢啲人直行右轉。嗰邊冇。係咪去轉右先啊？呢度有維修電腦，買嘢。係呢間第二間吉鋪。咁點解會食到啲花？咧？冇得嚟。都係行一條直線，第三間吉鋪，第四間呢個地下可以多啲喎，多啲冇人做，呢度全部冇人做。跟住繼續行，呢度又一間，咁多嘅。呢個右邊係洗手間，繼續直行。淨係行一條直線喺飲酒街出發。呢度買嘅嘢好似淘寶都買到。你行得係。即係會帶個袋。前邊可以右轉，可以左轉，右轉冇路行，左轉行樓級上返去。我哋呢度頭先係入嚟嗰度，
又出翻去。